哇！你睇幾多人？但係個個都出嚟喎，即係翻嚟嘅喎。我哋來也走這個方向上。我現在走啥了？個地圖唔係啲絕圖嘅。係啊，8號線。好清楚啊！呢度啲 display。理工大學。嗱，呢啲就係咪 local 學生啊？你搭地鐵咧係唔會見到人攬住隻熊貓㗎啦，呢度，因為佢哋唔係遊客啊嘛。與車廂之間的間隙，列車與站台之間的空隙。Janice 話佢好似熊貓。係。乜嘢咧？仲要撈呢個 QR code，但係佢已經有個人面識別嚇，至於人面驗證失敗嘅，我哋個面係。佢哋係 local 已經可以唔使攞 code 啊，你行就行得噶。呢度係咯，呢個摩咪已經係噶啦，係好大好大噶，又係黐線啊！唔知啊，好多泡腳吃茶啊喂，可以一住泡腳吃茶啊！個街邊有個 chef 戴晒帽噶喎，椒鹽燒雞。辣㗎？啊？唔知啊，呢度一定有啊！呢間 coffee shop 咩嚟㗎？咩花啊？呢啲係個個都喺度影啊！而家我哋而家春天啊！呢度係，哇！真係好大啊！成條街都係啊！你睇下呢個係 skate park 嚟啊，幾潮啊！誒，我哋頭先都未影呢個咩反島 bistro， 個個啲後生人喺度影。哦，有點燙。呢個 Mickey Mouse 鞋啊？呢度叫做咩啊？咩天匯啊？對天匯啊！呢個咧係發晒張戴晒金眼鏡嚟拍攝嘅喎，個個都。我諗係啲好潮嘅嘢嚟嘅。佢話佢呢度啱新開張咧，乜 Q 都冇喎。佢話得茶酒㗎咋，一樽樽嗰啲冇㗎。check 下先咁啊，又嚟啦！喂，呢間嘢真係潮嘢嚟㗎。你睇下，我哋坐喺度，個茶都未到，已經有三個大相機嚟影美女嘅。嗱，大家睇下成都美女啊！誒，仲有桃花，幾靚啲桃花。誒，我都唔知叫咗啲乜啊！佢介紹嘅茶嚟嘅。如何？你嗌咗啲咩？唔知係乜，但係好香嘅茶，但係佢落好多糖，即係一個甜酒嚟嘅。佢話咧新開張咧，買一送一，咁你又唔飲喎，咁咧我就可以有2杯飲啦。我嗌咗杯98蚊，嗌咗杯買咗杯98蚊同一杯88蚊。咁咪批一杯就得啦。咦，仲喺度換緊衫啊？呢兩個，咦，喺度當鏡照。呢啲係網紅啊？係咪咩出名網紅嚟？有呢啲咁嘅 snack。呢個8蚊㗎，好貴。呢個綠豆糕。飲杯茶都賺。咩30蚊啊？98啊！開卡嘢嚟㗎。喂，又轉咗衫啊！點解影嚟影去咧？影呢度咧，我覺得係佢係咪呢度嘅代言人嚟㗎？冇人係咪入晒鏡？係啊，唔會嘅，佢都好朦嘅後邊。我第二杯嘢嚟咗啦，呢個有桂花㗎。
好香桂花味啊！呢個，學佢哋啦。騎熊貓，睇下。我想呢個僆妹喺度念緊咩經？我哋先 talking about。你睇呢度幾多嘢，好多潮人啊！啲成都潮人，佢仲喺度念緊經喎，好似祈禱咁樣嘅。原來呢個叫做火車頭市集啊！呢個已經入咗個 pop mart 啦，成都 pop mart。呢個唔靚咩？好靚㗎，係9蚊咋呢個？係藤㗎。但冇用喎，你做乜？藤加刺繡啊，成都刺繡啊。有個茶，呢個係豬筒，呢大隻黐住嘅喂。原來呢架火車係 restaurant 嚟嘅喎，嚇？原來呢個火車好長㗎，你睇下 on the way 㗎，跟住好多嘢食啊，三煎包包。喂，佢俾你坐㗎喎。睇到佢攞緊啲嘢出嚟俾你坐喺度食嘅喎，真係有個吸泥手吸喺度幾超。導遊，成都導遊話食掃街仲好喎，你知咪掃街咯？遊客成都麵喎。你喺坐多陣。哇！呢個係個 club 個 entrance 嚟㗎。入邊係 EDM 㗎，問你死未啊？叫 Party House 啊，睇下有咩 show 先。咦？呢度有兩個潮人喺前面添。喂？佢攞住把槍，好大個 warehouse 啊！東郊記憶啦，東郊記憶牌。原來呢個入邊好多嘢食啊！入啊仆死，只有嘢食㗎。好啊，入去真係有喎，排咗3個仙女喺度啊！喂，啲人喺度影 graffiti 牆啊！我哋去，你頭先咪話咩？呢間咪咩咯？咩嘛？啊！我自己都忍唔住笑啊！喂，幾靚喎佢個 burger 嚇？唔係東郊記憶啊！呢個嘅 area 叫東郊記憶，你睇下隻馬幾型。好正啊！反正不堵車不行啊！我們當時要寫到長城不堵車輛得行啊！開個車去了。我哋去過晒，係上海嗰個豬肉廠，台灣嗰啲文創園，呢度激過嗰度啊！真係入得㗎喎，咩嚟㗎？睇下呢度啲成都潮人啊！你睇幾多？成都潮人，上海嗰啲都唔夠呢度啲人潮啊！你睇今日個雲幾靚，哇！呢度有一個太空船啊，好誇張！佢呢個上個嗰個咁嘅三體嘢咧，成個 warehouse 變咗一個嗰啲 projector art， 即係嗰啲我哋去嗰個日本嘅嗰個叫乜鬼嘢啊 ？Borderless 嗰個咧，
跟住呢度有 Fuji 嘅 Insect Museum 啊！哇，呢個我都第一次見啊，日本都冇啊！全部賣 fragrance 嘅。啊？咩啊？呢隻嘢係個茶杯嚟嘅。咦？喂，出咗嚟嘅喂，出咗嚟嘅喎。你塞翻入去先。點咗未㗎？而家呢嚿嘢係 USB-C charging， 跟住，點解入邊有盞燈啊？有冇燈嘅入邊？咦？跟住，嗰個山嘅前面麻辣火鍋雲啊，有咩咧？呢個係咩嚟？係咪嗰個毛肚啊？毛肚啊，跟住蓮藕啊，魚，好惡嘅辣椒，五花腩，葱，肥腸，哇肥腸好正，你睇穿窿嘅皮。呢個神台啊，關於嗰個神台咧，佢有祈求你有股票漲啦，有茅台香啦。佢唔係啊，佢係廁所嚟啊嘛，哦咖啡嚟噶，哇好香啊！不過上面嗰啲花咧，哇好乞嗤啊！揾到啲咩啊你？喂，呢啲係咪嗰啲 Wisteria 喂？唔係啊，呢個係咪 Wisteria？東郊記憶啊！咦？呢兩個僆妹喺度玩咩？玩繩啊！Hello，好多狗狗。有兩隻貓啊！呢度有喵喵。點解佢唔係咬佢嘅？哎呀！哎呀，佢咬佢啊！呢度真係大到無倫啊！我哋啱啱先揾到個 entrance 咋，其實係咪？跟住嗰度又有一隻狗咧，企咗喺度喎。有絲，你後邊呢度都有嘅。哦，過去啊！又有cocktail 啦！呢度原來咁興喺啲咖啡 cocktail 度影美女嘅，又有成多美女啦！快啲睇下。邊啊？係有果酒喎，果茶酒啊！22蚊杯啊，大佬！哇！呢度真係全部係 either， 即係有酒嘅茶或者酒嘅咖啡。牡丹茶究竟係賣咩嘅咧？天府第一怪豆腐啊！吓？咁樣嘅喎？唔係喎，佢生毛嘅喎。你有冇叫過呢啲啊？叫毛豆腐啊！真係生毛。哇！呢間仲激啊！有酒嘅波霸奶茶，成都桂花釀啊嘅珍珠奶茶。我就係頭先飲咗嗰個桂花釀。
仲有焦糖珍珠豆花，有個乜嘢？好多料啊！要咩話？豆花嘅。唔係豆腐花喎，你戒咗奶喎。你頭先自己又唔戒豆腐花。你睇下呢個肥到佢，哎呀好肥啊！佢個肚腩拖地㗎。熊貓之索啊！不好意思。沒關係，沒關係。吃網紅貓了嗎？李寧 coffee 啊！有雪糕食過，但係你食唔食啊？有嗰隻網紅貓嚟㗎，係啊！我頭先喺度俾人圍啊 ，actually 係我覺得我影完啲人喺度影，以為係係咪黃熊貓啊咁樣啊？咦，個個都喺度影嘅，佢真係唔喐個廳做咩嘅咧？成都最潮嘅咧就係呢啲大頭鞋啊！全世界人都着緊啲大頭鞋啊！你睇大頭鞋，全部 Converse look 嘅有啲。咦？全部着大頭鞋。呢度係熊貓 Sophia 啊！有個男睇嗰啲咯。好多人啊！等我去前面先。係喎，係喎。喂，跟住咧，你睇呢間 Starbucks 上面有個篤撐㗎，你睇下幾搞笑。有啲人喺度剝花紙啊，有隻怪獸添啊！越嚟越多人喎，點解啊？我哋入去問號睇下，問號啦，兩個問號啦嗱。少數民族服飾 show 啊！哇！上邊有一個唔知咩粉紅盒啊，跟住呢度有一個 industrial 嘅牆。人參和牛飯啊 ，meat rice。吉士幾有趣嚇？唔似樹好假。假㗎？夢想車庫喎，做咩嘅咧呢度？哇，好有型喎！超型喎，老猴骨頭。呢個 brand 叫做 iCar。哇，好型啊！呢樣嘢叫做 iCar，幾靚。仲有一個獨木舟。超正喎呢個嘢，咦冇反應嘅，定係冇啪啪聲喎！哇 ，steer by wire， 好似假嘅一樣啊！哇，開得嘅喎，完全好似歐洲咁樣有個艇咁樣，係咪食嘢㗎？定係 drink 㗎咋？巴嚟㗎！喺個飛機下面食嘢啊！嗱，左邊有一個 aisle， 右邊有一個 aisle。
呢邊有一個 aisle， 係咖啡店嚟嘅。成都 style high tea 啊，攞個竹籃㗎，真係飲茶㗎。係咯 ，high tea 啊，真係攞個竹籮，攞個竹籮，因為有個紅貓 pat pat， 唉，搞笑。哇，犀利啊！呢個仲犀利。我们做了基本看。喂，真的好厉害，你看是吧？呀！好難啊！